嚟花式特攝，我係阿花，我係 Quinton。喂，咁咧新一集又有得睇咯係啊，上一集咧啲動作設計都好精彩喎，希望今集都 keep 到啦。同埋咧今集咧有驚喜嘅，因為除咗咧動作戲之外咧，仲有久違了嘅電單車戰鬥啊！哇，咁正，咁要即刻睇啦！哇，呢度係天台度做，應該唔係演員，真人嚟。睇一次先，因為咧望落去咧，佢由跳落去嗰下啦，做咗個側滾啦，佢側滾嘅時候見唔到樣噶嘛。然後佢第二級咧跳落去嘅時候咧，都係特登耷低咗個頭，同埋擰歪咗個頭咯。一般嚟講咧，都係替身嘅行徑嚟嘅。因為我喺電影工作裏邊都做過替身啦，咁用呢一個方法咧嚟令到觀眾會有一個錯覺，就係只要着咗同一套衫，基本上身形唔爭太遠嘅話咧，望落去成個動作都會覺得係個演員自己做咯。最驚一樣嘢就係會受傷，所以咧替身演員啊或者動作皮套演員啊，有機會都會參與呢啲替身位咧，去幫助嗰個演員去做呢一啲高能嘅動作。令我諗起之前無面超人 Drive 啦，有一下主角要做 rider kick 嘅，係咁嗰一下咧俾人 cap 到嗰個格，見到係阿二叔啦。佢呢個位都幾難做嘅，因為咧你隻手擺好咗嘅時候咧，有個時間差咧，個人係會 drop 咗落去先至出隻手。咁呢一個位就已經係見咗樣嘅，所以個要求都幾高。咦，可以講下跑步嗰個位置。係咁我哋上堂啦，跟你學習呢個特攝英雄嘅跑步姿勢啦。咁好似有少少唔同喎，佢嗰個跑步。係啊，因為你點樣跑出嚟先至會有動力同埋有個衝刺感。撳水嗰個衝刺。呢一個畫面咧，佢跑咧，佢有少少挺直個人跑嘅，同埋佢係惡高個頭嘅，就同我哋平時睇開拉打劇嗰個衝刺都有啲唔同。我就覺得有機會係因為佢知道之後佢要做抽腳 jump 起呢個動作，所以佢個人跑出嚟個形態就比較一個 high position 少少咯，佢方便自己起跳個動作咯。呢個下垂嘅動作上集好似都有。上集嗰個又係咁樣揼落個地下度啦，咁但係今次咧就完全零歪呀咁樣衝過去跳起。咁佢呢下都好符合翻目前嘅形態，因為都係力量感重啲。反而係睇到佢之後咧，一個上勾拳啦，又係同上次一樣啦。第一集就係敵人擋住嘅時候啦，佢就一抽晒上去。今次就係掂到啦，之後然後勾入嚟嘅。佢呢個感覺咧係比較似一個拳擊感重少少嘅一個出上勾拳嘅方法。但係佢頭呢幾下都幾爽快，幾好睇。冇錯，我都覺得係幾好睇。佢一拳一腳嚟講都好快嘅做得。呢個位佢跌咗落啲紙箱度喎，係咪有啲咩特別嘅考慮喺度？係啊，佢呢個紙箱咧，其實就係幫助咗個怪人咧向後落地嘅時候做一個緩衝咯。咁佢呢個做法咧，就係喺香港電影都常見嘅。有時我哋有啲動作啊，要喺一啲2樓3樓啊跌落嚟啊，咁當你個地域係唔容許你借一啲位落一張軟墊嘅時候咧，咁就會用一啲紙箱接一個旋風嘅接口搭起咗佢啦，幫佢緩衝嗰個落地個衝力嘅。而且紙箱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置景嘅物件嚟嘅，好多地方你有紙箱裏邊唔會奇怪咯。同埋紙箱爆開嗰下咧，都可以展示到佢嗰下好有力量。冇錯。同埋我自己幾中意新田神嘅動作咧，佢全部動作都好顯示到個 power。佢嗰個 Sokuto Geri 咧係做得好有力嘅，直頭係佢唔係考慮到嗰個美感咯，佢係考慮到佢撐出嚟嘅時候個 body 要點樣去延伸嗰個動作咯。因為我哋做 Sokuto Geri 嘅時候咧，係用一個空手道嘅方法去出嘅。但係佢個 Sokuto Geri 係出腳嘅時候，佢直頭一嘢撐走對方嘅時候咧，個 body 係會向另一個方向伸展嘅。咁呢個應該我哋都會試下做一個比較，兩種 style 嘅 Sokuto Geri 都會做一次，係啦。咁就想俾翻觀眾知道佢考慮到嘅力量感係一個點嘅一回事咯。好正喎！一嘢瞓落去一啲雜物度，然後佢行翻出嚟嘅時候，啲雜物又彈翻出嚟。其實呢啲嘢係好好睇嘅，有 budget去做一個拍攝。當你可以租到一個好多置景嘅場，你就可以諗到好多嘢玩。但係當你冇 budget 嘅時候咧，就會為一個荒山野嶺乜都冇嘅地方去拍，都已經好難㗎啦喺香港。但係就會你有好多思維好想發揮嘅時候，你一定要有啲置景去幫你咯。佢個動作
擘大隻手，然後撳地。我諗起呢個，知咩嘅？好熟，唔記得咗添。喂，呢個令頸，你有冇記得係咩嚟？就係蝙蝠俠啦，就係米高基頓做主角嘅。咁嗰陣時1、2集嘅時候咧，佢嗰個蝙蝠俠嘅道具咧，就係做唔到一個好 smooth 轉頸嘅動作。咁為免個道具容易整爛咧，佢好多 shot 都係跟埋個膊頭一齊咁樣諗。咁我哋都放大咗，見到咧佢頭盔啦，同埋佢嗰個膊頭頸呢一個位都有一幅好厚嘅皮連埋一齊嘅。咁會唔會就係有機會佢為免喺扭動嘅幅度太大而影響咗嗰套皮套嘅損傷啊，或者個整齊嘅感覺啊，所以佢就索性就係連埋個膊頭一齊轉。咦，佢呢一下係好似同我哋一般做嘅瘦身翻有啲唔同。頭先我都仔細睇過一次佢嘅動作，瘦身或者瘦身翻啦。我哋練習平時都會係左手撳啦，右手都會撳啦，然後經過呢個手臂啦、膊頭、腰咁樣碌過去啦。咁而港式嘅腸背個 angle 就會低啲嘅，就會係撳咗手，然後就會攝手啦。但係佢呢一度咧，頭先我咁樣睇過啦，佢直頭係一撳咗地之後咧，直接用膊頭嚟落地咯。個落地之前咧，其實係冇咗個頭盔接觸地嗰個時間。佢呢個動作應該係考慮到就係話，盡可能唔想整到個頭盔。咁一陣間都會試翻呢個動作俾大家睇嘅，好正啦！呢啲真係 rider 咯。即係我唔係否定 driver， 我好中意 drive 㗎。意思即係其實大家細個睇 rider 都係中意睇佢揸電單車嗰種型啊。佢嗰啲特效向後飛個口型。係咯，呢個啲後期做得好靚。嗱，爆波喺呢度，睇住咯喎。咦？見唔見到啊？咦，嗰個咩嚟㗎？右上角喎。係啊，嗰個位咧就係一對龍宮手套同埋一個錘仔。佢嗰個位咧就係一嘢搏落去。咁其實係喺爆玻璃嘅時候咧，一般嚟講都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啦。咁我作為一個特技演員咧，有時都會衝入去玻璃裏邊。咁喺現場裏邊咧就會有啲爆破師傅，佢會喺個玻璃嘅角落頭咧做咗一個機關。當嗌咗 action 之後咧，佢就會控制住個 timing，由一個角落頭一拍落去咧，佢成塊玻璃就會裂開㗎啦。但係佢裂開咧，佢係未爛嘅。然後我哋就要用個身體撞入去個玻璃度，咁成個 timing 夾好之後咧，望落去個畫面咧就會好似係我哋特技演員撞爆個玻璃咯。而佢呢一度咧，你頭先冇睇錯啦，就係佢有個人戴住對手套，然後真係攞住個錘仔搏落去嘅。咁如果細心啲逐格睇咧，我哋頭先就見到啦，佢喺個玻璃出邊抽拳出拳，呢度係一個 shot， 然後下一個 shot 咧就會多咗隻手搏落去個玻璃嗰度。跟住個拳就打埋入去，營造咗佢成個好似佢抽拳一拳打爆玻璃嗰個效果咯。正喎，傳統飛車特效。呢個畫面一般嚟講都係嗰啲大亂鬥嗰啲 trailer 先會見到嘅，即係嗰啲後面砰，跟住成班拉打就係咁樣咧，嗰啲壓超電影。咁而喺劇集見到呢個都真係好驚喜啊！呢個位係佢拍到好有大片 feel 喎，個感覺。第二集就已經成套電影咁樣咯，同埋咁耐嘅鏡頭咧，俾咗咁多個 shot 落去一個電單車追逐戰咧，就真係一個好重頭戲咯，對佢哋嚟講。budget 嘅味道啊！出 credit 係咯，冇啦，唔夠喉喎。佢出字幕個 timing 係幾突然嘅，因為我都期待緊佢仲會打落去咯。但係我哋等下集啦，睇下佢下集仲有啲咩睇咯。咁就睇完晒啦，我哋動作嗰度。咁非常好睇啦！今次都滿足晒大家所有對特攝嘅期望啦。咁我哋依家就直接就係去 cover 動作咯喎。好，咁我哋練習啦。第一樣嘢就係嗰個 Sokuto Geri 啦。佢呢個咧係首先係踏咗一下腳先嘅。如果咧係一個傳統嘅 side kick 啦，或者我哋日文啦捉刀袖啦 Sokuto Geri 咧，個腳刀咧應該係會成一個咁嘅狀態嘅。
但係咧佢依家咧係直頭係打側個人撐走對方嘅，佢直頭係咁樣出嘅。咁一般嚟講咧，side kick呢個動作咧，我哋隻腳咧係會有一個刀嘅形狀嘅。手部嘅動作裏邊咧，如果講傳統空手道嘅做法啦，一般嚟講就係提膝嘅時候會交叉手，然後 push 出，咁隻手就會咁樣打出嚟嘅。咁但係咧喺 sets 裏邊啦，佢喺隻腳嗰度咧，佢反而似咧係攞腳板底咧撐走對方，攞腳板底壓落去。咁佢第一件事啦，就係拍腳提膝啦。佢喺拍腳提膝嘅時候咧，佢隻手就會拉咗喺呢個位，跟住之後咧一出腳就轉咗條腰出嚟。OK 好啦，咁第二樣嘢咧，想特別解釋嘅咧，就係受身翻啦。如果我哋喺做一個 Ugemi 嘅動作嘅時候，我哋雙手撐住呢個位，我哋提起隻左腳嘅時候咧，嗰個空間會好大嘅。咁個頭咧，就算起咗角都好啦，都唔會咁容易炒到落去個地下嘅。喺 sets 裏邊啦，呢一個動作點解咁特別咧？佢同個 cam 位好近啦，咁佢個機位咧係會係 low angle 然後跳 up。當佢一撳地嘅時候咧，佢隻手咧落咗去呢度啦，佢係唔接觸地面嘅，直頭攞個膊頭嚟碌嘅，呢入去落膊頭，咁樣。咁啊介紹大概係咁多啦，詳細咧我哋會喺動作教學篇裏面會講到 Ugemi 呢個動作嘅。抽後然後撳地。你幫我 P 翻嚟，我傷我真係翻咁我哋今日動作 cover 就拍完啦喎，辛苦晒。我哋頭先咧又有呢個滾翻，又有呢個踢腳，做咗好多動作啦。但係其實最精彩嘅場面咧，一定係嗰個電單車嘅戰鬥啊！咁我哋為咗搶先機啊，我哋唔要做第二個人，我哋做第一個人，所以我哋今日即刻拍咗佢，我哋就電單車嘅場面 ，Let's go！ 好。咁我哋今日條片就係咁多啦。咁我哋今集正式完結啦。係，気をつけ。せーの、お疲れ様です。